Hello，我係 Connor，歡迎嚟我 channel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出發係食我哋嘅午餐，就去呢個新豐肉骨茶。咁就喺我哋酒店步行嘅距離嘅。而家我哋就希望唔好咁多人咯。好曬啊！你會曬嚇。嚟到咗新豐肉骨茶，個場都幾大，就興喺室外咁樣，有啲風扇。係一個9個8嘅嘢車。佢雪到好凍咧，勁好甜咯。肉骨茶再加炒飯。呢家原來周杰倫都有嚟過，我覺得呢，我都係比較中意傳統嘅肉骨茶啦，中意有啲藥材味，濃濃嘅中藥味。好中意呢個豬頭，都幾開胃喎。呢個係招牌濕炒肉骨茶，呢個係招牌乾炒肉骨茶，跟住佢極力推介我哋要試，聞落好豉油味。跟住又係豬頭，係豉油汁咯，但係都有特色嘅，都係即係平時嘅肉骨茶。同埋我試完個炒飯，炒飯係比較想像中香咯，但係貴過琴日5蚊咯，呢個要10蚊。個煲蓋好危險，原來仲有裏邊好涼爽，我覺得應該係嗰啲旅行團咯，仲有 WiFi 添。我個袋爛晒啦，跟住咧好難閂咯，所以我都有啲擔心。我多數去旅行其實會帶啲好舊嘅袋咯，咁就唔使驚會唔見或者名牌袋一定要打碎啊嘛。而家就包咗爛咗，可以買個新。沿途經過呢個永興城茶餐廳，超級多人嘅，好熱鬧，我都未有機會試啊，大家可以嚟試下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喺呢一個商場度買手信啦。呢度係名店街喎。呢個係 Pavilion Suite， 我估係咁讀。哇，好靚喎！同呢個煲影相，帶你哋入去買手信。好華麗咁樣。突發見到 LV 有村上隆嗰個花花，咁要入去睇下。同埋我之前想買粉紅色背囊嗰個，而家入去睇下。17300。呢一個仲要訂添啊，咁我就睇下就算啦。啱啱咧就入咗 LV 啦，個布嘅牛仔袋咧就要3萬蚊港紙，咁冇咗匯率優勢同埋退稅咧，其實係真係好貴咯喺呢度買。咁佢要去翻歐洲或者西班牙係最平嘅，所以就離開。咁靚嘅商場嘅底就有一個 food court， 啱啱好多名牌鋪頭，真係好大，大家都可以過嚟行下，都幾值得過嚟。即買即食，爆晒張。好明，呢一間都幾出名嘅爆谷，有超多隻味㗎。龍蝦芝士味幾得意，最貴係龍蝦芝士味，我想要朱古力咯。超多味。Hello. How are you? Yes, good. Go try. I love that. Check out Lucy. 佢好好客啊，隻味都開俾我哋試啊，搞到我都忍唔住買咗好多啊。不過又真係好好食嘅。我第一次食爆谷會有咁多隻口味咯，真係有辣啦，有鹹有甜啦，任君選擇咯，好推介大家一定要嚟試下，揀一隻好味嘅買翻去。買6包仲有嘢送。呢間鋪頭香港太子都有㗎，價錢起碼貴2至到3倍嘅。估唔到家姐推介我哋買咗勁多。幫我哋執咗房，仲有個曲奇啊！哇，97% 電，好似冇用過電咁樣嘅相機。即場試過味，呢啲味都好好食啊，所以買咗咁多啊，推介大家都要去買嘅。無啦啦落暴雨，我嚟未？哇，好大雨啊！無啦啦暴雨，今朝仲係好好太陽，好彩有大遮啫。好暴雨啊！哇，好靚啊！本身呢度，但係太大雨。我哋嚟呢度影個相大家。呢度除咗有舊房子改建嘅商鋪壁畫，仲有吉隆坡歷史最耐嘅百年街燈添啊！哦，就係咁啦。如果影相應該好靚嘅，有啲懷舊氣息。好多餐廳。呢個叫做馬里安萬興都廟，
係吉隆坡歷史最悠久嘅印度教廟宇。喺捕魚嘅途中嚟咗印度廟，喺對面有瓦遮頭都仲可以見到少少。個天冇咁大區啦，嚟打下睇。跟住我哋就繼續向前行，出發去慈廠街都係步行距離。而家又冇雨啦，開始嚟到咗慈廠街啊！係一個花園街嘅概念，係賣好多 A 貨嘅地方。我記得我好似有嚟過，暫時停雨，又恢復翻繁華啦。好多款啊！呢啲就好輕咯，呢個攞住。呢啲藤袋好啱度假咯，79蚊。嚟到呢度行一陣街，打個卡。睇中咗個草帽，諗住買，不過諗住行多陣先。嚟到呢間南香度食嘢啊，雖然唔係好肚餓，不過都要嚟試下。好，咁我哋衝入去啦！放晒好大。見到門口呢，佢係米其林推介嘅，價錢都唔貴。好傷心啊！呢度呢，好多都冇晒啦，呢一個都冇啦，冇牛油啊！西亞尼到多士又冇啦，跟住呢個羊又冇，得翻海南雞。呢間係米芝蓮，呢個呢就15.9，呢個呢就16.9啊！我哋而家試下味。我食個海南雞，菜遠雞。個雞都幾滑，份量係有啲少，感覺佢而家嘅物價係貴過泰國。試埋嗰邊個燒腩仔，個味好濃，個醬幾好食，個麵就好似嗰啲中式嗰啲早餐炒麵。我覺得嗰個海南雞可以食，其他嗰啲就還好，係炸爹味嘅個麵。送咗個禮物係米其林嘅，而家我出翻太陽好誇張。呢兩個，呢個，呢個，呢個啦，邊個？呢個，就呢個啦。哦，就咁啦。就呢個，係幾好睇。OK，就呢度。現裝再出發。我哋喺呢度入去59樓啊，就係59樓吉隆坡高空夜景酒吧。下一集會帶大家一齊嚟呢一個酒吧，到底坐咩位好呢？價錢仲唔貴添啊！約定你下集見，記得追蹤我。